加份數呢度。真份數是什麼啊？真份數就係嗰啲分子比分母要細嘅嗰啲就叫做真份數。咁假份數嗰啲呢，唔係真份數咪假份數啦，係咪？所以嗱，排除法啊嘛。首先4冇可能噶啦，14都冇可能。嗱，剩低呢兩個都冇俾佢細，一個係等於，一個係大於。咁佢問最細嘅數係乜嘢？咁你咪要揀15咯。咁做 ，OK？ 係咪咁做？你係咪咁樣玩先？好。咁我哋睇一下，佢話呢度咧一共有咁多，係咪？跟住咧圓形嘅徽章，圓形徽章有咁多，佢比方形嘅少咗咁多，所以我哋係咪要先知道方形有幾多？方形有幾多點計？咪1348減985。你再讀一次題目，佢話圓形嘅要比方形嘅少，係咪？圓形比方形嘅少，所以我哋而家要求方嘅，用加法定係減法？邊個係多嘅？加法。你個加法用喺邊呢？你全部都係 minus 喎，咁依家加法應該用喺邊？想要了解更多內容，可以私訊我們哦。WhatsApp +85253311392。